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我哋 Canning Consultant 嘅頻道啦。我係 Jeffrey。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我哋頻道嘅話咧，就記得首先撳 like、分享同埋打開你嘅小鈴鐺啦。咁今期我哋嘅節目咧就一樣的，就邀請到我哋嘅地產顧問阿 May 同埋我嘅同事程輝嚟為大家做一個項目嘅一個分享啦。即係咧喺馬來西亞購買一啲新嘅建築嘅項目嘅時候咧，你需要注意啲嘅係乜嘢啦？咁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哋今期嘅節目啦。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再次翻嚟我哋嘅頻道 Canning Consultant。今日咧，我哋去講嘅主題咧係響馬來西亞購買一個新嘅 project 需要注意嘅一啲地方啦。今日我哋都好高興邀請到我哋嘅 partner May Bang嚟為我哋分享今日嘅主題。我哋歡迎 May Bang。Hello May Bang。嗨，大家好 ，Thank you 前兄，我哋又見面啦。我係咩？我係嚟自 PMAX Ready 嘅 agent， 我哋開始呢個課題啦。咁啊咩啊？我想問你，如果我哋有興趣買一啲新嘅 project， 就係仲未起好嘅房產啦，咁咧最重要注意嘅係咩嘢咧？最重要嘅就係你要揾一個發展商啦，發展商嘅背景啦。做咩發展商嘅背景咧咁重要咧？唔係講我哋OK，我哋睇到嗰個 project 個地點，我哋好中意啦，或者嗰個屋畫到嗰個圖畫到好靚。做咩你第一個你講嘅係我哋要注意發展商嘅背景？因為你投資咁大筆錢去買樓，咁樣你需要去查下，就係你需要上網查下呢個發展商嘅背景，佢哋之前係咪有做過呢個好多嘅房地產嘅 project 可以順利嘅完成啦？咁樣有咩好評，你都需要去花時間去了解嘅。咁樣我哋點樣做咧？點樣去查佢背景？通常你係可以上網查呢個發展商嘅背景啦，佢哋係通常係有呢個網站啦。如果發展商連呢個網站都揾唔到，咁樣你就要特別小心啦。仲有咩其他方法咧？你都可以去馬來西亞嘅政府部門啦，去查去睇下嗰啲黑名單，睇你中意嘅呢個發展商係咪有之前有入過呢個黑名單啦，你都可以喺嗰度揾到你要嘅答案啦。點樣會入到呢個黑名單咧？如果發展商佢哋之前佢哋做嘅嗰啲房產，佢哋見到一半冇完成，按照嗰個期間完成呢個 project， 或者係做到一半走咗路，或者係交唔出嗰個日期出嚟，佢哋就會入咗呢個黑名單啦。仲有其他嘅方法冇？對你都可以去呢個 SSM 嗰度去查呢個發展商嘅背景啦，佢嘅仲個細節嘅資料啦，就係你可以睇下發展商嘅 shareholder 係邊個啦 ，director 係邊個啦，查下佢哋嘅個人嘅資料啦。咁樣都係嘅，問題係經有啲發展商咧都包裝咗好靚啊，咁樣有咩方法可以都係去避免一啲行政嘅咧？唔可以俾發展商呃，咁樣你就要首先就係你睇嗰啲廣告好吸引你嘅，你就都要注意啦。例如，哇，你嚟買屋啦，我送你一個靚老婆啦，咁樣你咁樣嘅優惠，你係咪好可疑咧？你就要特別小心啦，有咁樣嘅配套。係小心啦，冇俾個靚女呃咗啦，係咪？所以咧，你買樓係買，你就需要經常去現場嗰度睇下啦。係咪真係呢個地點係咪真係有起樓啦？同埋你都可以睇下四周圍嘅環境同埋交通係咪咁方便？咁樣如果好似如果我哋外國嘅朋友啦，佢冇響呢度喎，佢就想買馬來西亞嘅產業，咁樣點樣去有方法去解決冇？咁樣你就需要揾我哋專業人士啦，我哋係可以幫你哋協助，俾你哋意見，幫你哋解決呢啲問題嘅。你哋嚟揾我哋啦，我哋嚟協助你哋。咁樣我咩啊？我想問下你，咁樣你講可以揾專業嘅人士嚟幫手啦。咁樣你有咩意見咧？就係專業嘅意見，你有冇
好嘅 project 啊，咁樣去介紹我哋嘅朋友啊。我哋嚟睇下，而家呢度係有喺馬來西亞 top 10嘅發展商嚟嘅，咁樣佢哋喺新西呢度咧都有幾個 project 嘅。你哋需要知道多啲嘅資訊咧，你哋可以 PM 我哋嘅，因為呢幾個發展商佢哋之前都有好多嘅經驗啦，同埋攞過好多嘅嗰啲獎，所以有好多嘅好評啦。你哋可以 PM 我哋了解多啲啦，關於呢啲嘅project。係啦，呢啲 project 真係地點又靚嘅，屋又靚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如果有咩需要咩資料嘅，都可以聯絡我哋嘅。咁樣仲有咩？如果你幫我哋揾到真係好好嘅 project 啦，我哋都有好有興趣去買，可以提款冇？當然係提款方面係可以嘅，因為通常係咪發展商佢哋都會同銀行嗰度一齊合作，關於提款嘅問題。咁樣如果你嗌咗發展商嘅你落定咗係咪？發展商都希望你哋可以順利嘅通過啦，提款方面，所以佢哋係有指定嘅銀行咧嚟協助你哋申請呢啲提款，都會比較快批出嚟嘅。仲有就係你可以提款比較高嘅 percentage 啦，批俾你啦，利息都比較優惠，仲有就係嗰個 loan 嘅legal fee 都可以免嘅，發展商嗰度會同你哋幫你哋承擔啦呢啲費用。係喎，咁樣係比較方便啦，又慳啲錢啦，因為有啲費用係唔使俾嘅，係咪？係啦。咁樣，OK，我哋而家講嘅係新嘅 project，就係仲未起勢工程嘅。我哋買嘅時候，如果佢仲未起好嘅話，係需唔需要俾晒全部 full amount 咧？關於俾錢方面咧，係有佢嘅 schedule 啊，因為通常係發展商嗰度，佢哋會按照呢個工程嘅進度嚟同買家收錢嘅。你睇呢個表啦。如果你係做咗只係做咗坑渠嗰度啦，大概係80%左右咁樣，佢就會同買家嗰度要求，就係做你哋買家就需要安排啦，俾呢筆錢發展商啦。好似我哋如果買嘅落地嘅時候，嗰個工程係只係起到一個地基啫，咁樣佢係可以要俾20%先啫。咪如果過咗半年之後，可能嗰個工程已經起到七八啦，已經起到個前面嗰條路都做好啦，咁樣差唔多係80%先完成啦。咁樣發展商咧就會標嗰個買主80%先啦，係咪咩？啱啦。咁樣咩啊？想問下你，都完成啦，成個工程，我哋可以順利攞到鎖匙啦。因為呢個係新嘅屋，我哋都完全冇見過面嘅，所以攞咗鎖匙，我哋去睇嘅時候先發覺，可能有啲問題，可能好似漏水啦，或者牆壁有裂痕啦。咁樣喺馬來西亞係咪有啲保障嗰個買家咧？呢度係啦，馬來西亞係有一個保修期。保修期意思就係當買主佢拎咗鎖匙嘅嗰一刻開始咧，佢就係有呢個24個月啦，2年嘅時間嚟俾你哋，就係可以 check 你嘅單位係咪真係有漏水嘅問題啦，有裂痕啦，地磚做唔好咧，你哋都可以要求發展商嚟修補或者係賠償嘅。如果有啲朋友咧係可能第一季買屋啦，冇咩經驗啦，唔識檢查嗰啲缺陷啦，咁樣我哋咧，其實我哋公司都有專業嘅嚟幫手幫我哋嘅朋友嚟檢查嗰個屋嘅。咁樣當然我哋有啲收費啦，我哋呢啲收費可以慳咗好多時間啦，仲有你哋2年之後先發覺有問題，根本都好艱難追翻嗰個賠償咯，係咪？所以我哋都建議，如果冇咩經驗嘅朋友，可以揾我哋都會提供呢方面嘅服務嘅，係咪？係啦，記得咯。如果你哋有呢方面嘅問題咧，你哋唔使煩惱嘅，你哋揾我哋幫你哋解決就啱噶啦。係啦，今日係咪講到呢度啦？仲有咩去補充嘅冇？如果你哋有咩問題嘅話，就直接聯絡我哋啦。我哋會幫你哋解決你哋嘅問啦。
今日我哋就講到呢度啦，我哋好多謝咩為我哋分享今日嘅主題啦。OK，我哋多謝咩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展輝，我哋下次見啦。好啦，今期我哋嘅節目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再一次多謝我哋咩嚟今日再一次做我哋嘅呢個項目嘅呢個分享啦嚇。所以同樣的咧，如果係你有咩問題嘅話咧，都可以隨時你哋嘅即係聯絡我哋嘅 WhatsApp 嘅服務專線，我哋嘅服務專員咧好樂意為大家解答大家嘅疑問㗎，好嘛？好記得啦嚇，如果係你第一次嚟到我哋頻道嘅話咧，請記得撳 like、分享同埋打開你嘅小鈴鐺啦。咁我哋下一集節目我哋再見啦，拜拜，再見。